咧，借住大家嘅掌聲咧，都多謝校友會主席啦、副主席啦，同埋咁多位嘅委員嘅我哋點在座咧係咁支持我哋嘅學校咁樣嘅。嗱嚟緊咧，我哋學校咧都仍然會有好多唔同嘅宣傳活動，出年咧亦會有。跟住我哋嘅時間唔係交俾我喎，係交俾我哋一位校友。咁咧佢喺我哋喺國際武術上面咧都有啲知名㗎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佢會為我哋表演一個叫做自然健康拳。咁呢個拳咧其實係喺我哋中國啦，同埋喺我哋本地咧都攞過2項嘅。時間咧就交俾我哋嘅校友沈勝騰校友啦。Hello， 各位校友，咁呢個自行健康拳咧，咁咧我就即係參加過比賽，咁啊2次咧就都攞過金獎嘅。咁今次咧就特別咧同大家分享。咁因為第一件事咧都要感謝校友會，同埋感謝學校校長，即係俾個場地。咁希望咧嚟緊咧出年嘅更加多啲同學啊校友更加過嚟參加呢個活動。咁今次咧就少少嘅表演活動，希望增長呢個氣氛，同埋咧記得同學仔多啲翻嚟我校 ，OK。咁小弟咧就做一個表演，多謝晒。